個係個爐頭啦，係嘛？嗱媽咪，嗱呢個爐頭啦，你以前細佬哥又煮飯呢度煮噶啦 ，OK？你喺呢度，嗱喺度煮飯噶啦，嗱呢度咧係邊度咧？呢度係邊度咧？個瞓房嚟嘅呢度嚇，啊呢個瞓房，媽咪喺度瞓，細佬哥出世喺度瞓啊，係嘛？係咪出世啊，媽咪啊？啊，應該係噶啦，喺出世㗎，媽咪。呢啲俾日本仔燒過㗎啦。日本仔燒晒呢度，啲火燒咗呢度啦。燒咗呢。呢個就個咩啊？呢個咩房啊？呢個？呢個廳嚟。哦，呢個廳啦。沖涼房。佢沖涼啊，佢沖涼啊有自來水啦。佢要自來水啦，要沖涼啦。呢度咧就係咩咧？呢洗衣機啊，買俾我媽。我老豆翻嚟住嗰陣時。啊，翻嚟呢度住呢個洗衣機啦。買俾佢嘅。呢個砧板煮嘢食。呢個就天公賜福係嘛？啊，係咁啊！呢個籃啦，你睇你細個用嗰啲啲帽係嘛？啊呢度個廳啦，呢個廳啊係咁啦。就係白拱啦。啊白拱啦，呢個白拱啊上講啦，上面有角仔有床瞓係咪上面咧？啊喺邊瞓覺都唔得。啊冚帽啊，冚帽喺度啦，冚帽喺度啦啊呢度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以前我老豆嗰陣時未咩嘅。哦。上邊。呢度咧就係食飯嘅啦。有個冰箱喺度啊，掉咗啦。係有個冰箱添啊！嗱有電啦，嗱有電喺度。佢介水咧？佢嗰啲小羅。哦。英文揾出嚟水啫。係啊，英文佢。英文呢度。頭先。呢度有。Hello。嗱呢個字佢嘛？呢度係呢個咩爐嚟嘅？呢個係咪個爐嚟嘅？呢個煮飯喺度嘅。呢個爛爐嚟。係咪煮飯嘅咧？咁多窿嘅。係咁咯。哦，咁樣嘅呢度係邊度去邊度咧？呢度咪一個房啊？個房嚟嘅。呢度咩房？哦，呢個出邊街嘅。哦。